嘅經歷，其實好可能就係成為咗我哋將來信心成長嘅一個基礎。如果係咁去睇嘅時候，我諗我哋可以咁樣去諗，你就唔需要用你嘅信心同隔離嗰個人嘅信心去比較啦，係咪啊？有陣時咧，我哋覺得咧，點解嗰個人比我信心更加好嘅咧？我哋會覺得好唔舒服嚇。我哋覺得咧，好似冇人哋咁好咁樣。相反嘅咧，有啲人咧就千祈唔好覺得咧自己信心爆棚喎嚇，因為咧一覺得自己信心爆棚嘅時候咧，好多時咧亦都係我哋受試探、我哋跌倒嘅時候。所以我最重要嘅就係，我要知道神知道我哋，神知道我哋信主嘅時間，神知道我哋嘅性格，神知道我哋面對緊嘅係啲乜嘢，神知道我哋個人嘅軟弱。所以神就要求我哋，亦都係鼓勵我哋，因着我哋個情況，我哋一路嘅去成長，一路嘅喺信心嘅功課上邊一步一步嘅成長。所以咧，如果咁講嘅時候咧，我希望大家有個概念嚇，或者有個肯定咧，就係信心咧係冇絕對嚇，但係咧信心咧係一個歷程嚟嘅。每一個你嘅信心同我信心去相比，其實冇乜意思。但係咧，我哋點樣用自己嘅信心嘅歷程嚟到去睇嗰個我哋嘅成長，睇神自己咧，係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關口，讓我哋喺盡心成長，特別喺信心嘅功課上面有學習。所以咧，今個月，如果大家有本開卷有益，或者睇到我哋教會嘅程序表嘅時候咧，我知道咧今個月嘅主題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睇到神點樣一步一步嘅操練亞伯拉罕嘅信心。所以咧，我可以話亞伯拉罕嘅信心係一個信心嘅歷程。而喺亞伯拉罕信心歷程裏邊，你同我又可以學習到啲咩呢？我記得咧上次合堂嘅時候咧，劉牧師就帶我哋睇咗神呼召亞伯拉罕。神呼召亞伯拉罕離開佢嘅本土嗰陣時，其實神冇話俾佢聽要去邊嘅，但係亞伯拉罕就係用佢嘅信服嚟到表達佢對神嘅信心，佢就踏離咗佢嘅家鄉，開始咗呢一個信心嘅旅程。咁我哋今日我哋會主要講第15章。第15章第一句就話這事以後，咁於是我哋就一定要問自己，這事係指乜嘢呢？原來當亞伯拉罕離開佢嘅本地，到第15章嘅記載都有一段嘅時間。咁我想大家去諗下，如果你係亞伯拉罕嘅時候，你要離開你嘅本地本鄉，去到一笪你唔係好識嘅地方嘅時候，你最大嘅擔心係乜嘢？你最大嘅擔心係乜嘢？當然啦，要離開一個自己熟悉嘅地方，感到安全嘅地方，我哋最大嘅擔心就係我哋自身嘅安危嘅問題。除咗安危嘅問題呢，就要諗有冇得食，係咪啊？好基本啊，冇得食，你揾唔到食，你點可以生存呢？所以當創世記第12章一開始嘅時候，佢講到亞伯蘭嚇，嗰陣時亞伯拉罕仲未改名嚇，佢原名係亞伯蘭。佢離開咗佢地方嘅時候呢，佢真係第一樣要面對嘅呢，就係人生存最基本嘅問題，就係饑荒嘅問題。去到一笪地方係有饑荒，於是佢被逼嘅要去到埃及呢笪地方求幫助。但係我哋知道，當佢去到埃及嘅時候，其實佢係犯咗個錯嘅，佢係講咗個白色嘅大話，因為佢好驚埃及嘅人、埃及嘅王，因為佢妻子太靚嘅緣故嚇，而咧就唔中意佢哋，或者咧會害佢哋。於是佢就講咗一個似是而非嘅大話嚇，因為咧其實撒拉咧佢嘅妻子真係佢嘅堂妹嚟嘅嚇，咁但係咧亦都隱藏咗佢妻子個咁但係雖然佢講咗呢個大話，但係神都一再嘅保護佢，保護撒拉冇令到佢被侵犯，亦都係喺佢嘅財物上邊係大大嘅。喺13章第1節佢話佢嘅財物係極多。所以神喺佢嘅信心嘅歷程裏邊，喺最基本佢嘅安危，喺最基本佢嘅飲食裏邊，神就係咁一路嘅補足佢，以至到亞伯拉罕到一個地步，佢唔再擔心啦，佢唔再擔心，甚至去到第14章下，佢講到佢要為咗救佢個侄兒羅德，佢只係用咗318人而敵擋一個王嘅攻擊，佢都係打贏咗。打贏咗之後，喺第14章21至23節，嗰個王其實就同佢講：你想要乜都得噶啦，我俾晒你咁樣。咁但係亞伯拉罕佢講咗一個好得意嘅回應嚇，喺佢話
喺22節佢話，亞伯蘭對所多瑪王說，我已經向天地嘅主至高嘅神耶和華起誓，凡是你的東西，我是一根線一根鞋帶我都不拿，免得你說我使亞伯蘭富足。原來嗰陣時亞伯拉罕嘅信心去到強到一個地步，就係佢知道所有佢能夠令到佢富足，能夠令到佢面對佢嘅困難嘅幫助，都係由神嚟，所以佢唔想呢一個皇帝去韜光。所以喺呢個時候，其實佢對神嘅物質嘅供應嗰個保護，佢已經一啲都咁唔懷疑。咁去到呢一步，我哋都會話：哇，亞伯拉罕嘅信心都已經唔錯。但係一個人有信心，係咪代表佢唔驚呢？冇嗰個恐懼咧，或者冇咩嘅問題啊？當我哋落到第15章第1節嘅時候，我哋睇到原來神好知道亞伯蘭個心入邊個情況係點樣。15章1節佢話神喺個異象入邊向亞伯蘭顯現，而咧喺個顯現裏邊咧，神咧係安慰亞伯蘭。第一樣嘅就同佢講話：你唔好驚，因為我係你嘅盾牌，我必大大嘅賞賜你。原來神首先去處理一個人喺個信心嘅歷程裏邊，就係一個恐懼嗰個嘅感受。雖然亞伯蘭對物質嘅體會覺得神會供應，但係始終要向前行呢條路，同埋佢唔知再會去到一個點樣嘅打仗裏邊，因為佢係去到人哋嘅地方，其實會被好多王嘅嚟到侵襲。但係神好知道亞伯蘭喺嗰陣時，佢嗰個安全感，佢嗰個恐懼感係需要去處理嘅。於是神就帶佢去一個咁嘅回應。佢話：亞伯蘭，你唔好驚，我係你嘅盾牌，我係你嘅盾牌。原來神要幫助亞伯蘭去處理佢個恐懼，處理佢喺信心嘅歷程裏邊嗰種唔肯定嘅時候，佢首先係帶亞伯蘭去睇到神係邊個。神係邊個？佢話神係佢嘅盾牌。盾牌用嚟做咩㗎？盾牌就係當有人襲擊你，有人同你放箭嘅時候，你咧幫你去擋住呢個箭。所以神一再向亞伯蘭去保證，佢會繼續去保護佢，而保護嘅方式係神會幫佢去抵擋所有嘅箭，抵擋所有嘅攻擊。我相信呢一個嘅認定係幫助亞伯蘭同埋今日你同我去建立我哋嘅信心一個基礎。原來有陣時恐懼唔係代表我哋真係信心唔夠，不過恐懼神，因為我睇呢度其實神冇怪到亞伯蘭嘅恐懼，反而佢好感受到，佢亦都知道，因為亞伯蘭嘅恐懼嘅緣故，其實神會堅定佢嘅信心。神會喺我哋恐懼裏邊同我哋說話。有冇試過喺恐懼裏邊神同你去說話呢？其實喺恐懼裏邊，神同我說話係代表肯定俾我哋聽神嘅大能，亦都係肯定俾我哋聽神嘅愛係不離不棄嘅，去同我哋一齊幫助我、保護我哋，亦都係抵擋嗰種嘅攻擊。所以當我哋睇亞伯蘭佢繼續向佢嘅信心之旅行嘅時候，神就提醒佢：你要知道你信心嘅對象係邊個，你要真係相信呢個神係佢嘅盾牌，係會保護佢嘅。特別當佢感到危機嘅時候，佢能夠知道呢樣嘢。唔知大家有冇一個恐懼嘅經歷啊？有陣時咧，恐懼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唔代表你冇信心噶。不過呢，有陣時個恐懼咧，係我哋裏邊一啲嘅唔識得解釋嘅，係我哋嘅理性咧都可能控制唔到，幫我哋去處理一個恐懼嘅時間。特別我哋人到中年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吓？呢個恐懼感咧，好似咧越嚟越重，越嚟越咧揮之不去。我相信咧，今日當我哋話要行上呢條信心嘅路嘅時候，其實神要我哋更加認識究竟恐懼係啲乜嘢，恐懼係啲乜嘢，而喺個恐懼裏邊，我哋能夠有乜嘢可以把持得住，以至到能夠幫助我哋過渡到呢個恐懼，我哋繼續去行人生嘅路咧。我唔知，其實我都同有啲人分享過，我搭飛機係驚嘅。我搭Jenny 都笑，我都知道佢都係。我搭飛機係驚嘅嚇，有一段好長嘅時間我搭飛機都驚。咁但係咧，神又俾我一個體會咧，就係我要overcome， 我要跨越咗呢個恐懼嚇。嗰時神俾我體會就係如果我做傳道人，
我冇理由唔去宣教噶嘛，係咪？如果我宣教，我一定要搭飛機噶嘛。咁就係呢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體會。我就同神講：如果你要我去做宣教，你要我要面對要搭飛機呢樣嘢嘅時候，你幫我去面對呢一個嘅恐懼嗰個經歷。咁所以神就幫我有幾個機會咧，係要我自己一個人搭飛機嘅嚇。咁我好記得有一次，當我上到飛機裏邊，我真係好驚好驚，係控制唔到嚇，唔係個理智可以話俾我聽，我亦都唔覺得自己話係對神冇信心嗰種嘅感受。但係我真係要處理呢個恐懼嘅時候，好奇妙就係因為嗰段時間我哋一路搭飛機咧，其實我一路做緊 bloggers， 我一路寫緊 bloggers 嗰開卷有益。咁嗰一次嘅題目咧就係但以理書。咁於是喺整個恐懼嘅過程入邊，神就不斷去提醒我，但以理書其實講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就係神嘅主權，就係神嘅主權。於是就係呢一個嘅信念，神透過但以理書嘅提醒，同我講佢係主權嘅主。雖然我仍然驚，但係呢一個嘅說話就係咁樣帶住我去經過一個大約半個鐘頭到嘅時間，係我比較恐懼嘅時間，我就過渡到。跟住仲有一啲嘅經歷，以至而家我嘅飛機恐懼已經係少咗好多好多。我相信亞伯拉罕都係一個咁嘅經歷。當佢恐懼嘅時候，其實係乜嘢幫助佢度過恐懼？就係神佢自己申明佢係邊個，就係神去將自己嗰個嘅本性係提出嚟，要我哋去不停嘅記住。所以我相信大家喺嘅生活裏邊，其實同樣會有唔同嘅恐懼。我哋有時受唔到呢一個控制嘅情緒，喺我哋最軟弱嘅時候，我哋可以做乜嘢呢？原來喺我哋最軟弱嘅時候，我哋可以喺安靜裏邊去思想神嘅屬性。喺安靜裏邊，我哋去諗起神嘅屬性。神係愛嘅屬性，神係有保護嘅屬性，神係主權嘅屬性。原來當我哋喺恐懼，當我哋喺不受控制嘅時候，我哋有呢一個神對我哋嘅說話嘅時候，就可以帶我哋度過呢一個信心最覺得困難嘅歷程。所以如果你係亞伯蘭嘅時候，你聽到呢一個嘅回應，神話我係你嘅盾牌，我相信亞伯蘭個心都會定咗一定。但係當佢再聽落去，佢話必大大嘅賞賜你嘅時候，原來亞伯蘭個心裏邊仲有一個好大嘅問號，佢係解釋唔到。因為當佢聽到神話大大賞賜嘅時候，佢心裏明白神所講嘅賞賜係乜嘢，就係話要將佢嘅後代係會增多，佢會有好多好多嘅後代。但係好可惜，呢一度亦都係亞伯蘭覺得最困難嘅一件事。原來信心嘅操練好多時喺我哋係軟弱嘅地方，喺我哋覺得最有困難、最唔可以接受嘅地方會出現。對於亞伯蘭嚟講，喺佢嘅人生裏邊有一樣嘢佢好接受唔到，亦都係唔開心嘅，就係佢同佢嘅妻子係唔可以生育，係冇細路仔嘅。所以喺呢個背景裏邊，同埋加上嗰陣時嘅背景，如果一個夫婦唔可以生育嘅時候，就好似代表神唔中意佢哋，係神對佢哋嘅審判。咁所以喺亞伯蘭心裏邊，佢就覺得好困惑。另一方面又話俾我有好多後代，但係喺個理性，喺嗰個現實嘅狀態裏邊，佢係冇可能有細路仔嘅。所以亞伯蘭唔明白，亞伯蘭唔明白究竟呢一個應許有乜可能去成就。咁於是佢做乜嘢呢？當佢喺裏邊有咁嘅掙扎，又聽到神俾佢咁嘅應承嘅時候，佢可以做啲乜嘢呢？如果你係亞伯蘭嘅時候，你又會做啲乜嘢？你又會做啲乜嘢？當我哋睇到亞伯蘭嘅處理方式嘅時候，其實好簡單，可以話一個好簡單、好容易嘅方式。但係另一方面，亦都係好似好困難。點解呢？因為亞伯蘭開始同神有一個信心嘅對話。喺第15章嘅第2同埋第3節，亞伯蘭好坦白，亞伯蘭同神好坦白，佢問神，但係咧喺問之前呢，佢俾神有一個稱呼，佢個稱呼係主耶和華，而英文咧就係講 O Sovereign Lord， 即係主權嘅神。
原來佢首先當佢去同神有一個信心嘅對話、坦誠嘅對話之前，佢首先認定呢個神係一個咩嘅神？就係耶和華神，係有主權同埋有永在嘅神。然之後佢就將自己最軟弱，甚至係覺得最羞愧嘅一個現實同神去表明。佢話俾神聽佢唔明白，佢話俾神聽點解佢嗰個嘅情況，佢有可能會有好多嘅後代，甚至佢嘅後代會成為好多人嘅祝福。於是佢就好放膽嘅同神提議，可能我嘅家僕可以當為我嘅仔，咁咪可以承受神嘅祝福咯。咁其實喺嗰陣時咧，呢一個做法咧，喺嗰陣時嘅時代文化咧係可以接受嘅。於是就係表達到佢知道神嘅應許，但係佢唔明白。我相信我同你都好多時都係咁。有陣時咧，聖經裏邊咧好多神嘅應許嘅嚇，但係咧我哋咧又會覺得好似冇可能會發生嘅。咁我哋嘅回應可以係點樣咧？我諗到幾個回應，唔知你會係邊一種？第一個回應咧就係開始唔靠神，因為覺得神講嗰個嘅應許好似冇乜可能，由理性由人嗰個嘅定論嚟睇，其實好似唔係好可信。於是我哋開始唔係好信呢個應許。又或者我哋開始埋怨神，我都冇仔生噶啦，你仲話我有仔生，好似喺一個傷口裏邊撒鹽咁樣。於是我開始埋怨神，我開始覺得神好唔公道，唔愛我。又或者有啲人咧就開始唔理神啦，唔理神嘅意思就係話，我覺得認唔認識神都冇乜所謂啦，有又好冇又好。你話我唔信咩？我又唔係。但係你話我好信呢？我又唔係。就係喺呢啲個關口裏邊來來回回，我覺得同神嘅關係可有可無。但係亞伯蘭俾我哋一個 option 係咩呢？就係唔放過神。咩叫唔放過神呢？呢種嘅唔放過神就係話，雖然當我哋對神嘅旨意或者神嘅應許，我哋覺得唔明白，甚至我哋覺得冇可能發生嘅時候呢，我哋都仍然唔放棄，搲住神，然之後走到神面前同佢對話，甚至將一啲我哋唔敢去同人去表白嘅一啲嘅問題、疑問或者覺得羞恥嘅嘢，向神去傾訴，甚至好似亞伯拉罕咁樣同神講你嘅睇法，同神講你嘅提議。可能我哋唔自覺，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啲咁嘅經歷，但係原來呢啲嘅經歷，原來呢一個有嗰個勇氣，真係去同神有咁嘅對話，呢一種嘅態度，正正表達咗我哋對神嘅信心。我哋對神嘅信心，我哋願意透過坦誠，將自己嘅心結去同神去交流嘅時候，我哋就係表達到我哋深信呢個神會有回應，呢個神會有回應。唔知你有冇有一個咁樣坦蕩蕩向神對話呢一個嘅經歷？如果冇嘅時候，我挑戰你哋吓，或者我邀請你哋去嘗試。特別當你睇到神擺你喺一啲嘅處境入邊，你唔係好明白，你唔係好明白神所講嗰啲咁好嘅應許，點可能喺你呢個處境嗰度出現嘅時候，信心嘅第一個起步就係你願意將呢個處境同神去對話，去問神，去等候神，喺禱告裏邊去開放自己。我唔知大家能唔能夠喺呢一個信心嘅起步嗰度去踏前一步，就係願意去同神去表達。然之後去到第15章4至5節就講到耶和華嘅回應。耶和華嘅回應，首先佢咧就即刻推翻咗亞伯蘭嗰個嘅提議。可能呢個時候令到亞伯蘭個心係唔係好安樂嘅。哇！我個提議你又唔受，你嘅提議我又唔好似唔係好諗得明咁樣。但係神除咗推翻咗亞伯蘭嗰個嘅提議之外，佢做咗一個動作，就係重新話俾亞伯蘭聽，佢嘅後裔係一定由佢本身所生嘅。神喺呢度都仍然冇解釋點樣可能會發生呢件事，但係神喺呢度就重申佢嘅應許係會成就。然之後神除咗重申呢個應許之後，佢仲帶亞伯蘭去出去睇一啲嘅嘢。嗰時係夜晚，佢就帶亞伯蘭出去睇個星空。然之後佢就問
佢要亞伯蘭用親眼去睇，就話俾佢聽：你數唔數得到呢啲星星啊？亞伯蘭梗係數唔到啦，係咪？但係神就話：你嘅後裔就好似呢啲星星咁樣。原來神要重申佢應許嘅方式，有陣時佢會用一啲嘅景象，用一啲嘅景象叫亞伯蘭去明白，亦都肯定神嗰個嘅偉大。如果你係亞伯蘭嘅時候，你嘅回應係點樣呢？神帶你去出去睇呢個星星，神帶你去睇到一啲嘅景象，係肯定翻佢俾你嘅應許嘅時候，唔知你個反應係點樣？而亞伯蘭呢個嘅反應好簡單，第6節話亞伯蘭信耶和華。點解亞伯蘭嘅信係咁重要？重要到個地步，最後神話以此算為佢嘅義。原來亞伯蘭信，佢信乜嘢呢？佢係信神大能嘅應許。亞伯蘭信神大能嘅應許，佢相信神有能力去成就佢所應許嘅。而呢啲嘅能力好多時係喺人嘅有限裏邊係冇可能發生嘅。所以當神帶佢睇星，當佢自己再去諗自己嘅質疑嘅時候，亞伯蘭做咗一個決定，就係相信。相信乜嘢呢？相信佢要放低，佢要放低對神嘅懷疑，佢要放低對神能力嘅懷疑，佢要放棄去相信人定勝天，或者人嘅智慧能力係可以限制到神嘅事。所以由呢一步開始，亞伯蘭開始完完全全嘅去學習一樣嘢，就係唔依靠自己嘅有限嚟到去定奪神可以做嘅事。呢個信亦都係代表我哋承認人嗰個嘅不足，然之後我哋能夠將個眼光完全嘅放喺神嗰個嘅旨意、計劃、能力裏邊。所以當我哋讀羅馬書4章，保羅喺羅馬書4章20至25節，佢就係咁去重申，原來呢一個算為佢係義，就正如好似耶穌基督為我哋所做嘅事咁樣，喺人眼中係冇可能會復活，喺人眼中冇可能耶穌嘅釘死係完全可以承擔咗我哋嘅罪，但係只要我哋信，只要我哋信，我哋願意承認自己係冇可能去處理到自己嘅罪，承認唯有神嘅方式先係最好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行前一步。所以亞伯蘭其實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信心功課。信心係乜嘢呢？就係相信神大能嘅應許。就算你覺得嗰個應許咧係冇可能嘅，你覺得嗰個應許咧係喺你自己嗰個嘅軟弱，喺你嘅身體、心靈、意志上面嘅軟弱裏邊唔可能做得到嘅，但我仍然相信神有個能力。呢個就係嗰個信心。咁唔知喺你我嘅生命裏邊，我哋有冇呢個信心？又或者我哋到呢一個世代，我哋仲相唔相信顯示俾亞伯拉罕、應許俾亞伯拉罕嗰個神嗰種嘅能力，仍然係好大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年青人個經歷嚇。咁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個年青人，佢今年14歲，佢叫 Cassidy 嚇。咁如果你有陣時你有上網嚇，或者咧都會聽，即係都會睇過呢位嘅姊妹咧，好多時喺佢個 blog 嗰度一路去寫緊佢自己嗰個患病嗰個歷程。Cassidy 係喺7歲嘅時候，佢已經係因為有癌症，係要切割咗其中一隻腳。但係之後佢康復咗之後，佢就好努力嘅去游水嚇，佢好喜歡游水呢個運動。佢亦都成為咗一個游水嘅比賽者，喺個傷殘嘅運動方面，佢亦都游得好好嚇。但係好可惜，大約係上年度佢嘅癌症再翻發，於是佢就繼續嘅延續佢自己抗戰抗病嗰種嘅過程。喺呢個過程裏邊，佢有一段時間，佢開始想將佢嘅生命歷程同人去分享。於是佢就喺佢嘅 blog 嗰度慢慢一路寫。佢媽媽亦都係一路去 update 下佢個情況。你試想下，如果你係 Cassidy 嘅時候，你點樣能夠可以面對呢一啲嘅嘢？如果你係佢爸爸媽媽嘅時候，
睇住個女去一路要咁去經過嘅時候，我哋點樣能夠去面對呢啲嘢？但係當我一路去睇 Cassidy 佢嘅分享嘅時候，我睇到佢哋嘅信心係好單純，佢哋相信神嘅應許係好實在，佢哋甚至知道就算連死亡都唔可以要佢放棄呢一個信仰。所以喺佢個人生嗰個立志裏邊 Cassidy 話要 fearless 無懼無懼。而對 Cassidy 無懼代表乜嘢呢？我就抄咗佢喺佢個 blog 入邊用英文寫嘅一段，我會用中文嚟到翻譯。佢話對佢嚟講，無懼嘅定義係乜嘢呢？原來無懼嘅定義係要有決心，永遠都唔會放棄。無懼嘅定義係要好努力，成為一個好嘅領袖，知道呢個世界上邊冇唔可能發生嘅事，亦都要超越我哋佢嘅有限。甚至有陣時有啲好瘋癲癲地嘅夢想目標，我哋都要去找住。佢話無懼係一個正面嘅一個睇法，但係佢最後佢話無懼呢個字對佢嚟講係唔好驚，唔好驚，因為有神有主與佢哋嘅同在，主永遠都唔會唔同佢哋一齊。甚至佢會感謝神，佢讚美神，因為佢嘅生命、佢嘅生活係佢嘅創造、佢嘅被造係奇妙可畏。我好想大家去感受就係點解一個只有一隻腳嘅女仔，點解一個一生都係被同癌症去抗衡嘅女婿，佢嘅信佢能夠繼續去向前行，而佢嘅信就係相信神喺聖經裏邊呢啲每一句說話嘅應許。佢唔係唔怕死，佢唔想死，但係同時佢要面對死亡，佢都唔怕。我體會嘅就係 Cassidy 佢好執着聖經神俾佢嘅應許，於是喺佢最困難嘅時候，佢仍然係揸住呢啲嘅應許，成為佢能夠去無懼地面對自己身體困惑嘅一個過渡。喺琴日嘅朝頭早 Cassidy 終於離開世界，去到神裏邊。雖然心痛，但係能夠有一個咁奇妙嘅見證，能夠將神嘅每一句應許嘅說話喺呢一個患病嘅家庭裏邊去一一活現。呢個係咪神蹟？呢個係咪信心？所以當我哋問究竟今日我哋相信聖經入邊有好多神嘅應許，但係我哋係咪真係相信？係咪真係去經歷呢？我曾經喺一個網站裏邊，我去打 God's Promise， 於是有一個網站佢就指出10個神一個好主要嘅應許。我讀幾個俾大家聽好唔好？然之後你就問下我信唔信？我聽就聽得多啦，但係我真係信唔信能夠喺呢個經歷裏邊，我生活經歷裏邊去經歷到呢？譬如耶利米書29章11節，佢話耶和華說：我知道我向你們所懷的意念是賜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災的意念，要叫你們末後有指望。然之後以賽亞書40章，佢話疲乏嘅他賜能力，軟弱的他加力量，就是少年人也要疲乏困倦，強壯的也必然跌倒。但那等候耶和華的必重新得力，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他們奔跑卻不困乏，行走卻不疲乏。馬太福音11章28至29節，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學我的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安息。仲有好多嘅經文，呢啲都係我哋都好熟悉嘅經文，係神俾我哋嘅應許，但我哋相唔相信呢？如果我哋唔相信嘅時候，其實我哋嘅生活係會覺得好困難。但係如果我哋相信嘅時候，我哋就能夠逐樣嘅咁去經歷得到。去到第7、第18節，神除咗帶亞伯蘭去睇嗰個星，肯定佢嗰個後代嘅情況嘅時候，佢更加再一次嘅同亞伯蘭講，唔單單佢嘅後代係需要，係會多，更加呢一塊地。佢哋嚟到呢一笪嘅迦南地，係會俾佢後代去住，
亦都係去佔有嘅。於是亞伯蘭就問，當耶和華再一次重申呢個應許嘅時候，亞伯蘭就問主耶和華：我怎能知道必得這地為業呢？似乎亞伯蘭嘅信心進咗一步啦，因為佢唔會再問有乜可能發生。佢知道如果神係要將呢個應許成就嘅時候，佢必得着。但係佢想有啲嘢憑據。我哋嘅信心嘅表達好多時都係咁，你要我信啊，俾啲憑據我啦。而神對亞伯蘭呢個要求，亦都係做咗一個好特別嘅回應，係一個好謙卑，係一個好降尊嘅回應。神就叫亞伯蘭預備一啲立約嘅物件，於是亞伯蘭就一一去做啦。原來咧嗰陣時嘅文化咧，雙方個立約嘅形式咧係將個動物咧分開兩半，放喺地下嗰度，然之後咧立約雙方咧就要行過呢一啲嘅動物中間，係要表示咧呢一個制度嚇呢個立約咧嘅所講嘅嘢咧係會成為佢哋嘅約束。如果佢哋唔守約嘅話咧，就會好似啲地上面嘅死咗嘅動物一樣，佢要為到自己嘅失約嚟到負責。所以咧，通常呢啲嘅立約儀式咧係兩個立約雙方一齊去行嘅。但係當我要睇呢個經文嘅時候，你睇到呢一個立約嘅儀式係由神主導嘅開始嘅，然之後佢叫亞伯拉罕沉沉嘅睡住，沉沉嘅瞓咗覺。然之後喺沉睡裏邊，神就透過重申呢個約，佢哋會去到一笪地方，去到嗰度嘅地方。之後神甚至會將佢會佔領嘅地域喺最後兩幾節入邊去講咗出嚟。當佢重申過呢一個立約之後，呢一個應承之後，就有爐有火把從天上邊喺呢啲肉嗰裏面經過。佢有冇叫亞伯蘭經過啊？冇。佢冇，因為呢個約係神嘅主動，亦都係神嘅完完全全嘅去承擔嗰種嘅責任。如果佢咁睇嘅時候，神所有嘅應許其實就係一個承諾，神所有嘅應許其實就係神嘅一個恩典嘅表達。原來我哋嘅信心嘅建立唔係我哋有幾多信心，我哋信心嘅建立其實係神主動喺我哋心裏邊嘅工作，係神帶我哋去知道佢先係能夠成就佢所應承嘅嘢，佢甘願將自己規範喺呢個約嗰度，係一個不變嘅承諾，不變嘅承諾。跟住亞伯拉罕就有機會慢慢睇到神點樣去完成佢嗰個嘅立約。所以如果我哋話我哋可以有咩信心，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信心嘅起步其實係神主動將呢個信心加俾我哋。神主動話俾我聽，佢會為到佢所講嘅嘢會成就呢一個約。我哋能唔能夠喺呢一個過程裏邊，我哋不斷嘅成長？所以如果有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就係，究竟我哋嘅信心嘅歷程點樣可以成長？點樣可以由最初好似唔係好明，唔係好知，去到最嬲尾我哋好肯定神係一個守約嘅神？首先我哋要相信，然之後同神去對話。我哋要開始同神去對話。可能你會話，等我信咗我先同神對話啦。但係呢事情又好得意嘅，好多時呢，就係當你開始同神說話呢，對話呢，你就越嚟越信。所以信心嘅起步就係我願意去同神去對話，無論而係一個好坦白嘅、好坦誠嘅吓，去同神去講你嘅困難、你嘅懷疑，神就會用一個好唔同嘅方式、好特別嘅方式去顯現俾你睇。好多時個顯現就係用佢自己嘅話嚟到提醒我哋佢係邊一個。然之後我哋可以睇一睇希伯來書12章1至2節，佢同樣係開始去講一啲嘅見證人吓，佢就話，而其實我哋好多見證人圍住我哋吓，所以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嘅重擔放下，脫去容易纏繞我哋嘅罪，全心等候奔那擺在我面前嘅，然之後就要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原來如果我哋嘅信心要繼續向前嘅時候，我哋要學將一啲纏累我哋嘅罪，纏累我哋一啲嘅思念。對亞伯拉罕嚟講，係一個我最初唔能夠相信個應許係有可能成就呢一個嘅質疑，
但係今日喺你嘅信心嘅歷程入邊，有咩係攔阻咗你嘅？有咩係攔阻咗你？係你覺得好難去相信神嘅應許、神嘅大能嘅咧？呢個就提醒我哋，我哋要放低，而去相信神嗰個能力係足夠我哋去用。亦都加上就係脫去容易纏繞我們嘅罪。今日喺你嘅生命裏邊，有咩罪係阻住你去同神去傾偈嘅？去阻住你去領受神嗰個救恩，嗰個嘅幫助。呢度就提醒我哋，我哋要放下，我哋要放下，以至到我哋有嗰個信心，相信神嘅大能，佢會成就佢嘅應許。最後，原來信心嘅進心係神主動嘅工作，所以佢首先就差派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死，而且去復活，勝過死亡，勝過魔鬼撒旦嘅捆綁。然之後呢度就提醒我哋，我哋要開始學仰望，我哋個信心能夠得以成全，係因為耶穌基督所為我哋所做嘅嘢。所以呢個全是恩典，呢個全是恩典，而佢就願意我哋憑信去接納呢個恩典，然之後一路去經歷佢不變嘅愛，經歷佢大能嘅保護。所以去到最後，唔知大家今日我都講得幾長，唔知今日一步一步去睇亞伯拉罕呢個信心歷程嘅時候，佢係有一個唔係好明白，覺得冇可能去到佢係靠住信，亦都係領受神為佢立嘅約嘅一個地步。唔知你嘅狀態係點樣呢？如果你要為你自己嘅信心狀態去做一個評估嘅時候，你而家嘅狀態喺邊一個嘅起步？係一個好多疑惑。如果你好多疑惑嘅時候，我鼓勵大家同神去對話，放膽嘅、坦誠嘅去同神去對話。如果你已經好相信神嘅存在，但係你發覺好難將神嘅應許應用喺你自己嘅生命裏邊嘅時候，可能呢個係時候你去認罪悔改，唔好將人嗰種嘅規範去規範住神嘅能力。如果我將人嘅規範、人嘅能力成為神能力嘅盡頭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得罪緊神，其實我哋係睇低緊神，其實我哋係將自己看為神。如果你喺信心歷程裏邊，你覺得神好加添你能力，要你繼續向前行嘅，我要提醒大家，呢個全是恩典，全是恩典。我哋冇嘢可以誇，因為當我哋一誇口嘅時候，我哋就會落到魔鬼撒旦嗰種嘅控訴嗰度。我一誇口嘅時候，我哋就好容易犯罪，得罪神。所以我盼望亞伯蘭嘅經歷係成為我哋嘅提醒，亦都係俾一條出路，我哋繼續去點樣建立呢個信心嘅歷程。我邀請敬拜小組，我都願意為大家有個禱告。天父，喺人嘅軟弱裏邊，你接納我哋；喺人嘅不信裏邊，你就已經去施展你嘅愛同埋接納。所以神，我哋喺你面前，我哋無可誇口。我哋所誇嘅就係你對我哋嘅愛，同埋你喺聖經裏邊不斷俾我哋一個好多好嘅應許。所以求神你堅定我哋嘅信心，叫我哋接納呢一份嘅禮物，讓我哋嘅心，讓我哋嘅人生係與你同行，以至到我哋真係能夠喺生命嘅上落，喺生命嘅恐懼裏邊，我哋係得到你所應許嗰種嘅平安，你嘅同在。如果我哋心裏邊係對你冇信心，係用咗另外一啲嘅方法去尋找呢一啲嘅平安嘅，求恩主你赦免我哋，求你嘅愛再一次嘅吸引我哋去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我哋去領受你完全嘅恩典嘅愛，完全嘅救贖大能。我哋多謝你，願我哋就係站喺呢一個豐盛嘅應許裏邊，繼續行我哋呢條信心嘅旅程。我哋感恩，奉主耶穌名字祈求，阿們。